政府建議成立旅遊業監管局，規管旅遊業界，為打擊內地零團費同強迫旅客買嘢嘅旅行團。政府將會喺下星期二向立法會提交旅遊業條例草案，建議刑事規管旅遊業。旅行社違例強迫旅客買嘢，領隊導遊會最高罰款5萬蚊，監禁1年；旅行社東主就罰款10萬蚊，監禁2年。旅遊業議會仍然會維持對違規旅行社實施嘅扣分制，扣滿一定嘅分數會被罰停牌，甚至取消牌照。旅遊界立法會議員姚思榮就認為新措施能夠加強阻嚇性。以往咧有啲旅行社咧，尤其係做一啲要入境遊嘅旅行社，佢哋違規嘅情做大陸入境遊旅行社，佢違規嘅情況咧係比較明顯嘅。有啲人咧就會申請多1、2個牌照，或者甚至更多嘅牌照咧，去避免當罰得太高嘅時候咧，佢就可能將間旅行社作出倒閉啦。咁未來嘅話咧，如果佢要用咁嘅形式去做咧，佢成本就高咗啦。咁對阻嚇一啲咧專門做內地團嘅旅行社咧，佢哋用一個低成本開旅行社去作出一啲違規行為嘅做法咧，有一定嘅阻嚇作用嘅。